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集我哋嚟一間都係280尺嘅屋，不過今次特別少少，我哋今次玩呢個中古風嘅味道嘅，帶大家入嚟睇下啦。雖然都間咗叫做兩房啦，一個主人房嘅空間，再加一個衣帽間嘅空間，係啦。咁啊，做咗兩邊對趟門，所以係邊邊入都得嘅。咁咧就做咗張5尺嘅床啦，呢個5尺乘6尺半嘅，因為屋主比較高㗎，咁做咗2級地台，所以喺呢個位置坐喺度都好舒服嘅。係啦，咁而呢邊咧，我哋就用咗另外一種玻璃啦。咁呢個我哋而家玩比較復古式少少嘅玻璃，所以襯翻成間屋嘅感覺，我覺得好正，好有中古風嘅味道咯。同樣啦，咁我哋用咗深綠色同埋黑色嘅元素，同埋兩間屋我哋用咗兩種玻璃，另外一種咧就係長虹玻璃啦。咁今次咧，其實就廚房位置啦，我哋都延伸翻成間屋嘅顏色嘅設計。廚房我哋都用咗一隻深綠色嘅櫃，係啦。咁而依間咧都冇乜太特別嘅改動，所以都正常有嘅煮食爐啊、抽油煙機啊、洗衣機同埋呢個星盤。好啦，咁最特別係咧個門口位置啦。我哋今次咧就唔係做咗一個房間啦，咁就所以咧都可以咁樣去間法。係啦，平時你見過我哋做對趟門，因為要就翻呢個 size 啦。咁今次咧我哋就呢個做咗一個衣帽間啦，係啦。咁屋主呢度位咧就將會自己 DIY 啦，好靚。呢個中古風嘅玻璃我都好中意。咁去到呢個位置啦，我哋亦都係同樣啦。呢邊入門口位置，我哋做一幅叫做屏風嘅玻璃啦，係啦，都會襯翻呢一個玻璃嘅設計嘅。咁而呢一邊咧個玻璃咧就會配合翻呢個位置啦。咁同樣門口啦，我哋又做咗一個鞋櫃啦，係啦，呢個係打開嘅做法嘅。咁你平時有啲客可以做拉開，咁呢種睇你嘅想要嘅究竟係放鞋啊、雜物定點啦。咁兩種做法我都覺得 OK 嘅，係啦。咁而呢個咧係一種鞋櫃啦，同埋收埋一個電箱嘅櫃啦。咁去到洗手間，我哋今次都冇改動嘅，咁就稍為將嗰個沖涼位置擴大少少啦，咁啊令到兩人沖涼位大啲、舒服啲。係啦，咁而呢個位置咧，我哋都冇改動嘅，咁所以咧，好處就係個儲物櫃咧會多翻啲，係啦，咁但係唔好處咧就可能身形有少少肉地嘅朋友仔啦，即係好似我哋嘅話叻哥咁樣啦，咁沖涼嘅位置咧就會比較狹窄咗少少啦。我抽住呢個玻璃，咁咧，所以咧，其實呢度咧，我哋就停一停得唔得？咁咧，我今次咧點解會拍片咧？因為之前太多冷風咯。咁而一間咧，其實就比較大膽少少玩呢個中古風嘅味道啦。我哋都好中意呢一個屋嘅設計，希望你哋滿意啦。下條片再見。